Hello，大家好。又係我 Miss Law 翻嚟咧，同大家懷舊下一啲香港嘅文化啦。咁大家見到我後面嘅個背景咧，都見到係講一啲係香港茶餐或者冰室啊，或者叫做類似好典型嘅日日你都會食到嘅。如果你喺香港住或者去香港旅行嘅你，係咪啊？但係真係有一個新發現，或者一個好突然嘅 surprise 咯。因為最近今次我翻去嗰陣時候咧，咁我就去咗一間冰室啦。咁嗰間冰室咧，內面嘅裝修咧都係比較上係唔係話舊到爛爛溶溶，而係佢仍然 keep 住佢以前嗰個嘅裝修嗰啲座位啦。但係佢又真係不停去裝修翻新，你係睇得出嘅。咁老闆好有心啦，好希望真係 keep 住佢哋本身嗰一間嘅冰室原有個 look 嗰個容貌啦。咁樣咧，仲有一樣嘢仲 surprise 我嘅係乜嘢咧？就係呢一張啦。嗱，呢一張咧，我唔知大家有冇一啲嘅印象係乜嘢啦。咁我未講呢張係咩嚟之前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下。我細細個，我係13歲移民過嚟澳洲嘅。咁我13歲之前咧，我都間唔中都去嗰啲即係茶餐啊，去即係食茶室啦，或者冰室咧，係去食嘅嗰個香港茶餐嗰啲咁樣嘅。我記得每一次我食嗰陣時候咧，個台上面咧就有呢一張嘢，然後喺呢一張嘢上面咧就有一對嘅刀叉或者叉或者匙羹咁樣啦，即係 whatever，就要睇下你嗌咩餐食啦。你食即係嗰個咩沙丁牛公仔麵啊，定還是係鋸扒啊，或者食乜嘢都好啦，即係 depends on 你係 order 乜嘢餐啦，係咪 A B C D F 餐啦，係咪？好啦，咁咧，但係咧，點解今次我會專登講呢一張紙咧？呢一張紙真係誒回憶翻我即係細路啊，做細路嗰陣時候咧，一個嘅好大嘅回憶嚟嘅。嗱，我打開之後咧，就想同大家留心啲聽下佢嗰個呢一張紙嘅紙質啊，有冇聽到？係紙質嚟㗎。間時我哋細個咧去食茶餐嗰陣時候咧，呢一張就係嗰個餐紙嚟㗎咯。即係衰啲講句，你可以將呢張嘢就咁愛嚟抹嗰支叉嗰把匙羹，或者你唔去抹嘅冇緊要，食完之後呢張愛嚟抹嘴㗎。係啊，依家有好多時，嗯，大家去食茶餐嘅時候咧，你都有可能會發現到，咦，再冇呢一張餐紙啦，係咪啊？好少好少啦，大家都係帶一包紙巾，Tampon 又好，Tempo 又好，或者其他嘅品牌嘅紙巾都好，係咪啊？但係呢一間冰室個老闆好有心思，仍然都係用呢一張，但係呢一張就梗係依家我哋唔會嚟抹嘴啦。咁呢一張佢真係愛嚟真係擺俾啲入去食嘢嗰啲客人咧，係真係擺佢哋自己嗰啲嘅餐具喺上面咯。咁呢個亦都係即係好多時有好多家長可能翻到香港，即係可能住喺澳洲嘅你或者加拿大啊，總之係唔係喺香港住嘅你，而你帶啲仔女，或者當你自己翻去香港都好啦，你入到一間冰室嗰陣時候，可能你係唔會再有見到呢啲咁樣嘅餐字咯。咁亦都如果見到嘅話，你都可能唔知道，可能佢個用處係乜嘢嘢咯嚇。咁所以我好想同大家即係分享翻啦，呢一張餐紙對我哋呢一班嘅年紀嘅人啦，或者再年長啲嘅人啦，係幾有回憶咯嚇。對我哋嚟講，又唔算係叫做集體回憶嘅，咁但係對我嚟講，呢一個人就已經好有回憶啦。咁就
唔知大家真係翻香港嘅時候係咪日日當佢食嘢啊，定係成日即係間唔中都出去食嘢啊？定還是係住喺香港嘅你都係話誒冇乜所謂啦，依家出去食嘢咁樣邊間都冇所謂啦。啊，唔知大家真係有冇諗住有機會去揾翻一啲好有香港文化，真係即係我講緊懷舊式嘅文化，好似呢啲咁樣啊，後面咁樣，唔係話溶爛爛嘅冰室啦，唔係話舊到即係又有曱甴啊，又有呢度有塵埃嗰啲，我唔係講緊嗰啲污糟邋遢嘢，而係佢嗰個冰室入邊嘅裝飾。啊，或者佢 serve 嗰陣時候，佢 serve 你嗰啲嘅餐具啊，佢嘅擺設啊，又點樣係咪係懷舊式咧？咁我就好希望真係大家去發掘下香港仲有冇呢啲咁樣咁有特色嘅冰室啊！咁我就真係好感恩，真係好感恩可以真係親身去到有一間雖然個門面佢嘅擺設啊、裝修啊係即係懷舊型啦，但係實質老闆唔懷舊型啊，佢推出好多新款嘅食品，同大家街坊啊或者朋友啊去分享，非常之好。我亦都希望鼓勵大家，作為家長嘅你，如果你有機會帶自己仔女翻去香港，真係去發掘下香港嘅歷史啊，唔係話淨係去長洲啊篤串魚蛋，或者去旺角去掃街，或者去旺角女人街，或者去花園街買嘢，啊都係一個特色嚟㗎，因為冇乜地方真係有啲咁樣嘅即係嘅嗰啲街邊嘅 permanent 嘅 store 係咪嚇？同埋亦都唔好淨係話去迪士尼啊，或者真係衰啲講句，北上唔係唔好，但係如果北上係冇呢啲咁樣嘅懷舊嘅嘢，你係有另一個目的嘅話，去消費嘅，唔緊要，我都鼓勵北上嘅。如果你想要嘅話，我真係冇一件事話對與錯嘅，係咪？但係只不過就係如果香港仍然都有我哋自己擁有嘅文化，或者係唔好講話集體回憶，懷舊以前啲嘢啊，即係以前留落嚟嘅嘢，係佢一定有一個嘅目的留住喺度，俾我哋依家嘅人去了解當時嘅生活係點樣，當時香港呢一個地方係點樣嘅一個地方，係咪一個非常之繁華嘅地方，定還是係一個非常之荒蕪嘅地方？呢一點我覺得係最重要係嘅重點喺度，所以咧，如果喺香港嘅你，不妨試下發掘下自己有仔女嘅，大家一齊發掘下，大家去欣賞下呢啲嘅嗯以前留落嚟嘅一啲嘅點講咧？唔係話珍寶，即係唔係話好好一啲嘅即係鑽石咁有價值嘅嘢，但係喺我哋一個香港文化入邊嚟講，呢啲先至係最有價值嘅一啲嘅嘢，我哋要去保留喺度。如果你哋係喺外國翻去香港嘅，不妨真係行過留意下，有部遇到呢啲咁樣嘅懷舊冰室，不妨試下，特別試下佢哋入邊嘅紅豆冰啊，可能真係俾你一個 surprise 㗎，唔係話差㗎喎，一定有佢嘅賣點喺度嘅。好啦，鼓勵大家翻去香港嘅時候，尋找翻以往香港豐盛嘅時候嘅香港，我哋當時係會乜嘢嘅一個嘅味道，好唔好啊？因為越嚟越可能再冇呢啲咁樣嘅味道嘅話，真係下一代唔知道當時嘅香港係乜嘢，同我哋講香港歷史都唔知咩事，係咪啊？所以呢，作為我哋身為父母嘅，如果能夠知道呢啲一啲嘅知識啊，呢啲咁樣嘅文化，不妨承傳落去，呢個就係我哋作為家長其中一個嘅責任，好嘛？OK，好啦，呢個重任交俾你哋啦。
希望大家有機會翻香港嘅話，或者身處喺香港嘅話，就真係不妨去試下，去發掘下呢啲嘅懷舊嘅香港文化嘅足跡啊，好嘛？OK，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其他一啲香港嘅事情，或者喺澳洲教育上嘅一啲嘅事情，好嘛？OK，下次見，拜拜。